好啦，咁樣有同學就問我 MC 啦，咁我都盡我嘅能力去解答嘅。咁首先呢度你睇一睇咧，佢題目佢其實係想揾佢個別嘅二次方啊嘛。所以其實第一件事咧，你呢啲位你要細心啲諗下，佢係-1到-3，咁所以你要二次方咗佢嘅話咧，你諗下佢全部變晒正數噶嘛，係咪？咁即係換句話講咧，A 咧就會係1啦。你二次方咗呢個係1同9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冇理由個1細過9噶嘛，梗係調翻轉啦。所以 A 咧其實係1同埋9之間嘅咁樣。然後你又將呢個二次方咗去，不過呢個話係勁陰濕㗎，陰濕到嘔。點解陰濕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就咁二次方佢咧，即係假設你就咁二次方呢個應該係1，呢個同埋2，呢個應該係2啊嘛，應該係4啊。哇，計錯數。咁但係其實佢呢個位同呢個位中間有啲唔同嘅。呢個位咧，佢係唔會有，即係唔會有正變負，即係唔會有0啦，冇0啊呢個位。但係佢呢個位係有0嘅喎，同埋佢係有0個0包入邊嘅喎，即係佢可以係0嘅喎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1嘅二次方係1，0嘅二次方係0啊嘛，咁所以一定係呢嚿嘢一定會係細過或者等於0嘅個 B 嘅二次方啊。咁然後佢最大咧就會去到4咯，咁樣咯。咁所以你而家諗下咧 ，B 二次減 A 二次，咁如果我要佢嘅最小值嘅話咧，咁係咪應該要係 B 要係最少，而且 A 要係最大啊？最少嘅嘢減最大嘅，你咪得出最少咯，係咪？咁所以一定有一個負9喺度啦。咁樣然後佢嘅最大值咧，你梗係用個 B 減到用到最大，然後個 A 咧用到最細，即係1啦。咁所以4減1即係3啦。所以個答案咧係 D 嚟嘅。